你睇樓梯啦，廣告牌後邊揼咗一個，我掟個煙嚟推進，喺個身度打開添，小陳，喂，俊哥處理，俊哥，喂，拳中佢啊，中文啊，舐，你嚟，我幫多你，我幫多你舐。呢個打到佢啊！俊哥救咗啊！你咩？OK，你卡住，可能仲有人落嚟嘅。OK，我隔住個窿，係嘛？係。俊哥你舐咪舐。我點解手咁慢嘅？喂，點樣咁樣快啲啊？要慢慢睇啊！係啊，佢勤係咁啊。我唔知有個咩粉紅色舐咗先啦，係嘛？唔好理啊！槍，啲爛槍舐唔舐啊？啲爛槍？OK，鐵行就唔使啦，鐵行。喂，唔知舐咗啲唔知咩咯。係啊，你哋出車啊！我舐晒啲槍啦。我40秒。冷咗一段，應該冷咗第二段，進嘢。我30秒。你出車，我冇位啊！我求其捉佢。我車度啊！快啲走啊！撳得啦，撳啊！一齊撳快啲，撳緊！冇差，OK，收到。